香港嘅人口老化問題日趨嚴重，對安老服務嘅需求不斷增加。但係近年安老護理行業卻出現人手短缺嘅問題。面對需求大、人手不足嘅困境，究竟有啲乜嘢科技可以幫助我哋解決問題呢？今集嘅嘉賓係機械人公司 Robotics 嘅營業代表張君浩先生，佢會為我哋介紹喺安老服務行業之中，可以點樣利用機械人去分擔護理人員嘅繁重工作，就好似係同長者傾偈、玩遊戲、教佢哋做運動，以至係為院舍消毒、送藥等等。除咗簡報講解之外，張先生仲會帶同幾個機械人到現場，同我哋嘅觀眾聊天同埋互動添。大家好，好歡迎大家出席今日嘅會議。咁我叫 Rick， 咁就係呢一個環節嘅主講人。咁我今日會分享嘅題目呢，就係安老不煩惱，就係講緊機械人係點樣應用喺護理安老行業啦，嚟到去促進行業發展。咁首先我而家就約略咁樣分享一下安老行業而家嘅現狀啦，同埋一啲困境。咁首先第一個啦，就係香港人口老化嘅趨勢。咁其實呢個唔單止係香港嘅，其實所有嘅發達地區都面臨緊呢一個問題。咁喺聯合國嘅報告入邊就指出啦，咁其實全世界嘅發達國家都面臨緊新生人口減少啦，老年人口急劇增長，係喺總人口入邊佔嘅比例咧越嚟越多。咁以香港嚟講啦，香港嘅長者人口咧佔本地人口比例由2019年嘅18%去到2031年就會升到去24%。咁大家可以睇下右手邊嗰啲圖啦，就會見到其實個升幅咧都係越嚟越快嘅。咁就顯示緊其實我哋社會面臨緊人口老化問題咧係越嚟越急促啦。咁對安老護理行業嘅一個需求咧，亦都越嚟越大。咁咧，正因為呢個需求嘅大增啦，同埋隨住社會收入嘅增加啦，咁老人家以及佢哋嘅家屬咧，對安老服務其實個要求咧，亦都會越嚟越高嘅。但係其實行業嘅發展係追唔上呢一個需求同埋要求嘅增長啦，咁就會令到咧安老護理系統咧個負荷就會好重啦。咁私營嘅院舍嚟講啦，平均40.2個員工咧就會照顧100個院友。但係以津貼嘅院舍嚟講呢個情況就會更加嚴峻啦，你會去到16.3個員工咧就要照顧100個院友啦。咁喺而家嚟講，其實係極之需要提升工作嘅效率啦，先至應付到呢一種需求嘅。咁你極之需要係去借助科技啦，嚟到去提升翻佢哋嘅服務。咁而另一樣嘢咧，就係長者嘅心理健康，其實長期都係受社會所忽視嘅。咁根據一啲研究嘅調查啦，咁香港2016年長者嘅自殺率咧，其實係高達23.8%嘅。咁而根據啲外國嘅研究啦，亦都有60% 嘅長者啦，係因為冇人陪佢而感到寂寞。咁譬如好似右邊一啲新聞資料都睇到啦，咁有啲長者都反映翻，因為缺少陪伴，咁就令到佢哋覺得好孤單啊，咁佢哋嘅心理狀況就會係唔係太好啦。咁而呢個缺乏關注，同埋有陣時屋企人移民離開咗香港啊，咁令到長者係會有一種被遺棄啊、孤獨嘅感覺。咁另外有陣時咧，可能員工因為工作實在太過忙碌啦，亦都冇辦法去為每一個長者提供翻適切嘅一啲陪伴啊，咁樣就會令到長者好多時咧就會覺得好孤獨啦、無助啦，咁亦都好難咧去同身邊嘅人咧係展開個話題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護理行業人手短缺。咁香港護理行業護理員嘅空缺率係達到13.8%，家務助理員嘅空缺率亦都係達到11.8%嘅。咁人手不足咧，就令到呢個行業嘅工作好繁重啦。咁對於吸引新人入行嚟講，其實都好困難嘅，因為咁繁重嘅工作同埋部分嘅工作性質啦，就會令到新嘅年青人又好，或者其他嘅新人對呢個行業係敬而遠之啦。咁就會令到呢個行業係人手唔夠啦，就會需要更加多嘅譬如話係對現有職工嘅培訓啊，或者係引入一啲新嘅科技嚟到協助佢哋解決人手唔夠呢個問題嘅。咁另外咧，其實香港整體嚟講，
安老護理行業嘅發展都係相對嚟講都係滯後嘅。咁以日本為例啦，佢哋引入咗個人工智能機械人啦，就去同啲老人家去進行互動，嚟去陪伴佢哋啊，俾翻啲關懷佢哋啊咁樣。而香港咧就係缺乏咗呢方面嘅發展嘅。咁所以咧，我哋亦都認為咧係有需要係提升護老院或者院舍嘅一啲設施同埋配套啦，同埋引入翻呢個科技去提升翻佢哋服務質素嘅。譬如話，我哋可以利用機械人嚟到去陪長者傾偈啊，或者係去寫啲程式，由機械人帶領長者去做一啲嘅活動啊，去運動舒展下筋骨啊咁樣。咁另外咧，亦都可以係透過機械人科技咧嚟到去分擔翻一啲工作量啦，一啲機械性重複嘅工作，譬如話送餐啊、送藥啊咁樣。咁我哋啱啱大致約咗分享完而家行業嘅困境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介紹一下，其實我哋提供到嘅機械人方案點樣可以幫到呢個行業去改善翻佢哋嘅效率嘅。咁第一個我會介紹嘅咧就係 SoftBank Pepper， 咁佢咧就係我哋嘅陪伴機械人嚟嘅。咁首先就可以介紹一下佢嘅一啲特徵啦。咁 Pepper 佢上面嘅鏡頭咧，其實係有人面識別啦。咁就可以喺同人講嘢嘅時候咧，佢個頭就可以跟住人去喐啦。咁就去模仿翻真人傾偈嘅時候嘅一啲眼神接觸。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語音識別同埋語音自然處理，就去模擬翻一個真人嘅對話，令到長者喺同機械人傾偈嘅時候咧，盡量覺得舒服同埋自然嘅。咁另外佢有一個靈活嘅關節啦，咁就可以 Pepper 咧就可以好靈活咁樣去跳舞啊，去做一啲健康操啊。更加重要嘅就係好似人咁樣喺講嘢嘅時候就配合翻一啲肢體語言嚟到去增加佢嘅表達啦，同埋擬人方面嘅，令到成個對話更加自然啦。咁同時佢亦都有一個平板嘅顯示屏，咁上面就可以有更加多唔同嘅互動，譬如話玩遊戲啊。或者係有一啲傾偈嘅字幕，咁可以俾長者睇到，知道佢講緊啲咩啊咁樣。咁而機械亦都有唔同嘅 sensor 啦，可以用唔同嘅方式嚟到去互動。咁佢個電池亦都可以用好長嘅，咁啊可以去到8個鐘。咁另外咧，佢機械人嘅系統其實佢個程式都係開放嘅，咁就可以允許我哋根據翻唔同嘅情況啦，嚟到去做一啲唔同嘅方案咁樣。咁首先我就等介紹一下我哋呢度嘅簡單嘅使用流程啦。咁譬如 Pepper 喺當佢唔用嘅時候，其實佢係可以播放一啲影片。咁影片其實內容可以唔同嘅，咁可以係一啲院舍嘅一啲資訊啊，一啲健康嘅信息，亦都可以係一啲譬如話啲節日或者特殊日子嘅一啲信息，唔同嘅關心問候嘅字句都得嘅。咁當長者去到嘅時候咧，佢就可以輕輕咁樣掂一掂 Pepper 嘅顯示屏啦。Pepper 就會顯示翻我哋嘅首頁，然之後 Pepper 亦都會喺呢個時候咧就會歡迎或者問候長者，關心下佢，譬如話你好啊，你今日過得開唔開心啊之類咁樣。咁跟住咧，我哋可以講下呢個系統入邊嘅第一個功能就係聊天室啦。咁喺呢個主頁面入邊，咁長者就可以揀翻譬如聊天，咁會揀翻啦。咁跟住咧就會出現翻一個聊天室嘅版面，呢個就可以支援翻廣東話、普通話同埋英文3種語言嘅。咁當長者想要去問問題或者同佢講嘢嘅時候咧，就可以撳住左下角嗰個掣啦，好似個咪咁樣嘅掣，就可以開始同佢講嘢㗎啦。咁譬如長者就可以問佢哋問題譬如話我哋可唔可以做朋友啊咁樣。咁當 Pepper 佢認到長者講嘅嘢嘅時候咧，佢就會答翻相應嘅答案㗎啦。咁啊，譬如話梗係可以啦，我哋梗係可以好朋友啦咁。咁一問一答嘅形式係 OK 嘅。咁另外其實亦都可以係進行其他類型嘅對話。咁唔一定係問題嘅。譬如話長者喺同佢講話，我好開心。咁跟住 Pepper 亦都可以答翻相應嘅答案嘅。咁我呢度就會可以介紹翻我哋呢套聊天語言嘅一個技術啦。咁就係用 Dialogflow 嘅。咁頭先見到啦，就係支援翻廣東話、普通話同埋英文啦。咁佢上邊個聊天軟件個字幕咧，都會係支援翻繁體中文、簡體中文同埋英文嘅。呢個聊天室入邊嘅內容，佢聽得到嘅一啲關鍵字啦，同埋佢答得到嘅答案啦，全部都係會由用家，譬如係院舍嘅職工啊，咁樣可以係自己去編輯翻啦，去到佢自己去編寫，佢識聽邊一啲嘢，識得答啲乜嘢。
咁另外亦都會有一個使用報告係出翻嚟嘅。咁喺佢因為佢呢個 Dialogflow 咧就有一個網頁嘅用戶界面。咁除咗係編輯之外咧，亦都會有一個使用報告，就可以等院舍方面可以睇翻邊一啲問題係會問得比較多啦，同埋佢嘅使用嘅情況係點樣啊咁。咁另外咧，除咗傾偈之外，其實有一個好重要嘅都係玩遊戲啦。咁長者就可以去揀翻同佢去玩遊戲。咁咧上面就會出4種唔同嘅互動模式嘅。咁每一次咧就可以選擇一種模式嚟到去同機械人互動咁樣。咁呢度分別咧就有遊戲啦、擺 pose、跳舞同埋健康操咁樣嘅。咁陪伴機械人其實佢最主要做嘅咧就可以頭先所講啦，可以擬人化咁去傾偈，同埋就陪長者有啲遊戲啊、跳舞啊咁去同長者解悶。咁就令到即使係譬如話可能我屋企人唔喺香港，或者係冇咁多時間成日嚟探佢嘅時候，咁喺院舍嘅生活亦都可以係有機械人喺隔離長期就係做佢嘅朋友，咁就可以陪佢去傾偈、陪佢玩啊咁樣。咁跟住落嚟咧，我想邀請台下嘅一位現場觀眾就可以上嚟試玩呢隻 Pepper 機械人，就等現場觀眾可以親身體驗下我哋嘅機械人方案咁樣嘅。咁有興趣嘅現場觀眾可以舉手喎。好啊，咁就麻煩邀請下邊嗰位台下觀眾可以上台啊。係，你好，請問可以點稱呼你啊？Wilson。係 Wilson 你好。咁今日咧就想邀請你咧，你上嚟就同 Pepper 玩下嘅。咁首先咧就可以試下佢傾偈個功能啦。咁你見到呢個就係我哋嘅主頁面啦。左手邊嗰個咧就係傾偈，右手邊個玩遊戲嘅。咁我哋首先可以試下傾偈先。咁請你撳呢一度啊。係啦。咁咧佢就麻煩你撳住右下角呢個咪掣，就可以問你嘅你就可以有啲嘢想同 Pepper 講嘅話，你就可以問下佢噶啦。係咪撳呢個啊？係啦，冇錯冇錯。你係邊個？我叫做 Pepper，歡迎來到樂齡科技國際論壇。好好啊，可唔可以問多一題問題啊？今日係咩活動？樂齡科技國際會議。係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其實當佢問 Pepper 嘅時候 ，Pepper 一聽到呢個問題咧，佢就會講翻相應嘅答案啦。另外 Pepper 嘅手腳咧，亦都會跟住配合啦，嚟到去模擬翻一啲肢體語言啊，咁樣令到成個對話流程咧係盡量係自然啦，同埋模仿翻真人對話嘅。係啦，咁如果麻煩你咧，就試下同 Pepper 玩遊戲啦，而家。咁首先咧，你可以試下等 Pepper 跳舞。跳舞。請大家離開我1米範圍，我要開始跳舞啦。오빤 강남 스타일. 강남 스타일. 오빤 강남 스타일. 강남 스타일. 오빤 강남 스타일. Sexy lady. 咁除咗跳舞之外咧，佢另外亦都可以同 Pepper 喺呢個平板上面咧玩遊戲嘅。係啦，咁啊請你撳遊戲啊，呢度。係啦，咁就可以揀一個。我哋嚟玩包剪揼，你想玩3盤2勝定5盤3勝？三個。就玩3盤啦。青侵和教叉燒包。哦。青侵和教叉燒包。哈哈。青侵和教叉燒包。哦。恭喜你贏啦！想唔想猜多次？咁我哋呢個大致上咧就會係咁樣嘅。咁多謝晒現場觀眾上嚟體驗啦。咁你都你覺得 Pepper 對你嚟講會唔會都係一個好好嘅陪伴啊？或者令到你喺需要嘅時候有啲解悶啊咁樣嗰啲咧？係，
都幾好玩，同埋啱先見佢跳舞，自己個心情都會好啲咁樣。好多謝晒，好麻煩晒你。咁跟住落嚟呢，就等我介紹一下我哋另外一個陪伴機械人啦。咁呢個就係 Alpha Mini。咁我一樣都係先介紹下機械人先啦。咁首先呢，佢個喇叭呢都係好清楚、好清脆一啲聲音，咁就可以其實呢，喺玩嘅時候就唔會擔心話聽唔到啊咁樣嗰啲嘅。另外佢嘅眼呢就係 LCD 嚟嘅，咁就好精靈可愛啦，就會成日碌嚟碌去，就好似小朋友咁樣嘅。咁佢嗰個關節咧都係好靈活嘅，咁就可以叫佢去跳舞啊，同埋做好多唔同嘅動作，咁嚟去氹老人家開心。咁另外咧，佢亦都係好容易操作啦，因為 Alpha Mini 機械人上面其實佢嘅掣就唔多嘅，咁就係得音量啦，同埋電源，咁所以長者都可以好輕鬆咁樣去校大細聲啊，同埋開機閂機咁樣。咁另外咧，佢個外形都好得意啦，令人覺得佢好開心啊咁樣啦，同埋佢細細隻咧都方便院舍有需要嘅時候可以帶佢出去外邊做唔同嘅活動，譬如話家訪啊，或者去唔同嘅場合去做活動。因為另外咧，佢亦都有個位咧係可以插一張 SIM 卡落去嘅，咁就即使係離開咗本身院舍或者室內範圍，都可以係用 SIM 卡啦嚟到去上網去用翻 Chatbot 啊之類咁嘅功能嘅。咁 Alpha Mini 作為陪伴機械人啦，咁亦都順帶一提，亦都係我哋而家嚟講最受院舍，尤其係安老院舍嘅歡迎啦。咁有好多唔少嘅用家咧，都去用佢嚟擺喺院舍嗰度去同老人家去玩啊咁樣，同埋傾偈。咁而傾偈咧，亦都係 Alpha Mini 最主要嘅一個功能啦。咁佢使用嘅流程就係咁樣嘅。咁就會用一隻手指啦，就可以撳住 Alpha Mini 額頭上面嘅一個感應器嚟到去觸發翻佢傾偈嘅功能，跟住咧就長者就可以去問問題㗎啦。咁譬如問佢你今日食咗飯未啊咁樣，因為 Alpha Mini 用嘅 Chatbot 嘅系統技術咧，同 Pepper 嗰個係一樣嘅，咁所以當 Alpha Mini 認到嗰個問題嘅時候咧，咁佢一樣都會答翻相應嘅答案。食咗啦，咁不過而家又開始肚餓啦，咁之類咁樣。咁同時亦都可以係進行其他類型嘅，咁譬如話你好得意啊咁同佢去有啲互動咁樣。另外亦都可以係用語音啦嚟到去指示叫佢做唔同嘅動作，咁啊譬如話係跳舞啊之類咁。咁除咗跳舞咧，另外亦都會有其他唔同嘅一啲動作，譬如打功夫啊、太極啊、瑜伽啊咁樣。咁除咗你話用語音控制之外咧，咁Alpha Mini 機械人咧，其實都配咗一個手機應用程式。咁當呢個手機應用程式咧打開 Action 呢個位啦，咁佢入邊咧就會有好多個唔同嘅動作，可以包括舞蹈啊、功夫啊之類咁樣，就可以撳翻嘅。咁一揀翻嗰個相應嘅動作咧，Alpha Mini 就會去執行翻㗎啦。咁係時候又邀請翻台下觀眾上嚟玩啦。咁請問台下有邊一位觀眾可以有興趣想上嚟試玩㗎？好，請嗰邊嗰位觀眾可以上嚟試玩。你好啊，請問你點稱呼啊？阿平得啦，係。阿平你好，咁今日咧就邀請你上嚟咧，就係試玩呢隻Alpha Mini 嘅。咁首先啦，你就可以用嘅手指撳住佢額頭上面嘅sensor，咁可以問問題啦。你今日食咗飯未？機械人係唔使食飯嘅，同我充電就得。咁你都可以試下咧，用語音嚟到去控制佢去做一個動作出嚟啦。太極啊！咁舞就跳完啦。咁你好啊，
你同 Alpha Mini 玩完啦，咁你覺得 Alpha Mini 會唔會都係令到你覺得如果係喺一個平時喺院舍入邊嘅環境入邊，如果有咁樣嘅機械人去陪你玩，去同你傾偈啊、跳舞俾你啊，你會唔會都覺得其實都會令到你嘅生活開心好多呢？都會嘅，係因為呢個機械人都細細粒粒咁樣，同埋都幾靈活咁樣，係見到佢都開心啲咁樣。係啦，多謝晒。咁就好，就請你落台下就座啦。咁另外咧，除咗嗰兩隻陪伴機械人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有其他嘅一啲唔同機械人嘅服務啦。咁譬如話，我哋呢度有 SoftBand Now， 主要咧就可以去做翻一個培訓嘅用途嘅。因為佢同 Pepper 都係同一個品牌啦，咁所以佢一樣都會有人面識別，咁就可以係去識別翻人面啊，去跟住人去到喐，去模擬翻一個面對面嘅時候溝通嘅眼神接觸咁樣。另外咧，亦都有一個語音識別啦，就佢嘅聊天功能咧，都係可以支援翻廣東話、普通話同埋英文嘅。咁就同時佢嘅關節都係好靈活啦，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動作啊，同埋做一啲肢體語言啊咁樣。另外，其實佢身體上面亦都有唔同嘅感應器，咁就可以係去做到好多唔同嘅互動啦。咁同時佢嘅系統亦都可以係令到我哋可以根據翻院舍嘅需要嚟到去做翻啲唔同嘅方案出嚟去服務翻院舍嘅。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之前其中一個案例啦，咁就係用於護理訓練嘅。咁當 Now 咧偵測到學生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自己去講佢嘅一啲個人嘅資料。咁就你好啦，我叫咩名，幾多歲，咁有邊度唔舒服，咁你可唔可以幫我啊？咁樣。咁呢個時候咧，其實學生就可以去訓練翻，佢可以去診斷翻啦。你邊度唔舒服啊？咁樣嚟到去練習翻面對面問診嘅時候，對住病患或者長者嘅一啲技巧啊咁。跟住 Now 咧就會講翻，佢個肚唔舒服咁，或者邊度唔舒服咁樣，一啲病徵啊、病狀啊咁樣，就去由學生咧嚟到去診斷。係啦，咁就可以用翻，譬如話一啲護理學院啊，或者係啲職工嘅培訓上面咧，就可以利用 Now， 因為護理行業係一個高度需要同唔同嘅人接觸啦、面對面溝通嘅一個行業啦。咁就都希望可以係令到學生可以透過機械人科技嚟到去訓練翻呢方面嘅一啲技巧咁樣嘅。咁另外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助聽器。咁咧佢嘅特點咧就係佢嘅設計啦，就會好似係一個普通嘅藍牙運動耳機咁樣。同時之間咧，佢亦都係可以連落去電話嗰度啦。咁隔離就係一啲佢少少嘅一啲資料啦，係啦。咁另外咧，呢個電話嘅程式咧，就可以等家屬或者係職工啦，去協助老人家，直接就去幫佢嚟到去調校翻呢個助聽器嗰啲頻率啊咁樣。有呢方面需要嘅老人家咧，就唔需要經常離開院舍或者係去舟車勞頓，就走去揾聽力中心啊，或者揾醫生嚟到去做翻一個調教啊，咁樣就可以自己揾識得用電話嘅人協助，咁就可以完成噶啦。咁就呢度就有少少嘅一啲特點啦。咁佢就可以係用電話嚟到去教啦。咁另外咧，當佢用藍牙駁咗電話之後咧，就可以直接喺電話入邊聽歌啦，同埋去睇片啊都得，咁就可以豐富翻長者喺院舍嘅娛樂啦，就唔會因為佢哋聽力有問題而令到佢哋成日都好孤單，自己坐喺度咁。同其時咧，咁佢哋接觸到啲新嘅科技都更加容易咧，就可以係去同唔同嘅年輕人啊或者其他人咧去展開話題，去傾偈，有多啲唔同嘅話題，咁就可以解決翻佢哋成日都冇人陪啊，缺乏社交，令到佢哋心理健康受損呢方面嘅隱憂嘅。係啦，咁今日嘅分享大致上嚟到呢度。